今日咧陳探長就好榮幸受開發商邀請過嚟呢邊參加呢個香港直通巴開通嘅儀式啊。咁我哋愉景灣呢邊嘅直通巴咧今日係正式開始開通噶啦。咁以後咧大家可以喺微信小程序嗰度就可以買飛翻我哋香港啦。票價嘅話就百零蚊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咁而家愉景灣呢邊都有啲特價靚單位。首期3萬蚊嘅話就可以買得一套3房單位，而且係帶埋裝修嘅，月供嘅話都係講緊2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可以睇到呢邊嘅商業配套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咩海鮮酒樓食乳鴿嘅餐廳川菜各種各樣嘅餐飲都有埋，包括我哋嘅 KFC 都係有噶啦，非常非常方便噶。咁未來嘅話就喺呢個位置就可以上車翻我哋香港噶啦，講緊嘅話1個鐘多少少就可以入到香港入邊噶。咁我哋呢邊嘅巴士嘅話都係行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呢邊噶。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去翻我哋實體樓嗰邊睇下我哋嘅實體單位。咁而家嘅話就嚟到實體樓呢個位置啦，喺6樓嘅位置。咁前邊2個單位咧係112嘅3房，我哋睇翻呢邊細單位。咁呢一兩間咧就係我哋嘅90平方3房單位啦。總價嘅話就係70零萬就可以搞掂噶啦，月供都係講緊2700蚊咋。咁呢度嘅話門口位可以自己擺翻個下櫃或者擺翻雜物都 OK 嘅。咁廚房呢度嘅入邊嘅櫃油煙機燃氣爐咁呢啲全部都係做好俾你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餐廳就非常非常之闊落啦，足足5.2米咁闊落啊。咁呢度咧就做咗排酒櫃啦。你擺個圓台空間都係足夠嘅。咁呢個客廳開間就3.5米，二人台都係3.5米嘅。睇出去嘅景觀咧係完全冇遮擋嘅，非常之開揚，可以睇到河景嘅。OK， 我哋睇下休息區呢邊，呢度3間房，1個廁所嘅，公用洗手間，乾濕分離，入邊嘅所有嘢硬件所得交樓標準。咁呢一間咧就客房，擺咗個1.5米大床，有埋全陣送嘅飄窗。咁呢邊嘅話仲做咗爬到頂嘅大衣櫃，空間都係足夠嘅。咁呢間兒童房咧就做咗個榻榻米設計啦，可以睇到山景嘅，非常之靚仔，空間都唔細噶啦。最後間咧就主人房，咁呢一排到頂大衣櫃，1.8米大床，有埋全陣送嘅飄窗，非常之靚仔採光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呢層單位嘅話就係90平方。總價70零萬嘅，月供2800蚊就可以搞掂。咁我哋而家去睇翻個大單位先。咁而家咧就過到呢邊113平方嘅大3房單位啦。咁睇翻呢邊入到嚟嘅話，佢係有一個入戶花園送到俾你噶，你擺翻下櫃就得啦，擺雜物又得嘅。咁呢邊過到嚟嘅話就廚房啦，兩邊排開嘅。咁燃氣爐油煙機吊櫃都係幫你做好嘅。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平時嘅話可以擺洗衣機擺拖把掃把都冇問題嘅。咁餐客廳一睇開間嘅話去到3.6米嘅。咁呢邊餐廳嘅話你擺個6人餐台都係完全足夠嘅過到嚟呢邊嘅話有個景觀露台係睇翻我哋花園嘅，非常之靚仔一個花園。花園入邊有泳池啦，兒童細路仔玩嘅娛樂設施都齊晒噶啦，而且可以睇翻山景嘅，非常之舒服睇翻呢邊休息區。休息區嘅話，第一間咧就係客房或者兒童房，做咗個榻榻米設計嘅。對面嘅話就係公用洗手間啦，馬桶花灑呢啲全部都幫你裝好嘅。咁呢一間咧就係私房啦，或者改翻兒童房都係 OK 嘅。最後間咧就係主人套房啦，洗手間乾濕分離。咁呢邊嘅話就擺咗個2米嘅大床非常之大。咁呢邊嘅話就係一排到頂嘅大衣櫃啦，有埋全陣送嘅飄窗。睇出去嘅景觀咧，同樣係睇翻我哋南向花園嘅，非常非常靚仔。咁呢一個咧係113平方嘅3房單位，而且係2個洗手間嘅，總價落到嚟嘅話就係80零萬就可以搞掂啦。同樣可以做3萬蚊首期月供嘅話就3500蚊左右到。咁我哋呢邊嘅生活配套啱先都有睇翻啦，咩酒樓生活超市棋牌室呢啲樣樣都齊全嘅。咁如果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可以 call 我攞詳細資料